嘛？咁啊，所以咧逐位就請佢哋上嚟，然後咧你就頒獎俾佢哋，好唔好啊？好，首先請第一位嘅觀眾。係啦，稍後咧我哋都會大會咧有相片咧發翻俾你嘅。哦，呢個靚仔你攞個獎啊！頭先後邊仲猛咁舉手嘅你想攞幾份啊？好，我哋嘅獎品喺後面。好，係可以得到咧限量版，有請你哋幫我哋頒上好嘛？頭先你係答邊個問題啊？咁你睇啦。好嗱，呢個咧就係頭先咧，大家都攞到呢個 binder 啦，同埋咧我哋望住前面影張相先啊，同埋一套好靚嘅 TVB 餐具啊，好靚嘅真係。OK， 多謝，好，多謝晒。係真係好靚嘅，我講咗3次好靚啊，你明唔明啊？真係覺得好靚啊！呢啲好似炒到好勁啊！大會有冇多 TVB 餐具？係 TVB 餐具啊！炒啊！係啊！你要入到去 TVB 人事部先買到㗎，你明唔明呢個？好，跟住第2位，阿田景文嘅呢個係咪啊？恭喜晒！恭喜晒！好似畢業咁樣嘅，你嗰度揸到好似畢業證書咁樣嘅，有啲似聖旨添啊！仲要。好，我哋請張相先。好，恭喜晒！哇，真係難得嘅機會可以同4位咧喺多倫多影到一張合照嘅。好，第3位。唔係，我驚你攞咗翻屋企。係真係好靚啊！呢套餐具又好 keep 啦。係，恭喜你。好，第2中間啦，係啊。係啦，冇錯啦，頭先咧大家就係咁已聽咗2首歌啦，想唔想再聽啊？好啊，聽日早啲到 ，OK？ 好，最後一位。Hello， 喺度。恭喜晒，係啊，是哪一位嘅人？講笑。好，恭喜晒4位朋友，亦都多謝晒我哋4位中年好聲音嘅唱將啊嚟到同我哋見面㗎。好啦，呢個時間我哋要留個念你喺呢個嘅多倫多嚟過啊嘛。我哋請你哋4位咧喺你哋個 backdrop 嗰度咧喺個相上面簽個大名好唔好啊？好，請你哋為我哋簽個名，留為紀念，證明哇！有譚輝智、有李佳、陸廷同埋劉威煌嚟到我哋多倫多，同我哋一班咧係嘅 fans 見面嘅。好，一個個影張相先，係都可以啊，都可以啊。4個一齊啊！哇，4個一齊啦咁樣，不如好，我哋望住鏡頭先啦。好，我哋輕輕白一白好啦，輕係啦。冇錯，好，請你哋大揮一揮，多謝你哋，今日嚟到多倫多 ，Thank you， 哇，真係歷史性啊！咁不如咁啦，一不離二啊，仲要留個念，而家要影張相啊！請4位同我哋嘅觀眾一齊影張 selfie 好唔好啊？好，我哋擰翻轉面。大家後面，如果你可以嘅都可以舉高手好嘛，後面嗰啲開心啲好嘛，勁興奮啲，你唔好咁斯文啦，你哋平時唔係咁樣㗎，今日做乜咁斯文啊？好，一齊舉高手指 like，OK， 1、2、3，耶！你哋最新時代2025，多謝你哋今日嚟啦，未完嘅我哋嗰個 ，OK， 好開心 ，OK， 好啦，事不宜遲，我都影張合照先，係1、2、3，跟住，好啦，即係如果唔係我就咁放過你哋咧，我唔知幾時有機會影張相。好啦，跟住落嚟，我哋咧好開心咧，就要你哋嚟到啦，多謝你哋嚟到啦，我哋咧有啲紀念品接送翻俾你嘅，好嘛？
係爭佢啊！係啊！呢個時間我哋有請係新時代傳媒集團加東區副總裁 Miss Winnie Wong 到台上，為我哋咧係致送紀念品俾我哋咧4位嘅由 TVB 嚟到我哋呢度嘅紅星偶像，多謝晒你哋！